香港經濟發展一日千里，各行各業都十分需要大量嘅人手，唔同嘅人才。殘疾人士作為社會嘅一份子，亦都有自己嘅理想，都非常希望能夠自食其力，喺社會上過獨立同埋有尊嚴嘅生活。咁啊，入到嚟咁樣辛苦啊？好辛苦。啲同事幾好，好好，非常之好。咁你做啲咩工作崗位啊？我負責係啲生產線嘅。就簡單啲嚟講啊，啲客人咧就送咗啲衫嚟我哋個組，就拆咗佢，洗完洗乾淨，跟住乾完，跟住咧就攞出嚟接完就俾司機送走咯。啱啱嚟做嗰時係俾你咩？好比較簡單少少嘅。係乜嘢？嗰啲執頭袋咧，係啦，咁樣就佢嗰啲俾我接下嘢先啦，咁樣。係。最多想多謝邊個啊？梗係訓練我嘅人啦。咁阿瓊姐梗係啦，瓊姐就係最有心機教我嗰個嚟嘅。係。妹都好有俾心機，不過嘅一唔啱就提一提我啦，做翻好少少啦。咁你將來想唔想繼續喺度做？想啊！跟住我退休啦。Hello， 我叫阿梅，我係阿陳卓賢嘅主管。小朋友嚟到好 smart， 好高大。咁嗰時嚟嗰時，你會嗰時教佢做啲咩工作？佢初嚟咧，我哋會教佢首先最基本嘅嘢啦，摺毛巾啦，摺衫啦，再進一步咧，我哋先會教佢出機入機。原來見到陳卓賢都有興趣喎，洗地氈，咁都會叫佢幫頭幫尾，係啊。嗰時教佢做嘢有冇覺得遇到困難？有㗎，呢粒小朋友有啲脾氣㗎，有少少㗎，都有時都會發下脾氣仔啊，唔聽話啊，唔睬我哋啊，都會有啲㗎。咁但係每一次都慢慢同佢講，咁佢就會釋懷啲咯，個人開心翻少少咯，就係咁咯。咁幫唔幫到你哋去做嘢？其實幫到嘅，不過係要有好有耐性咁樣慢慢教佢咯。我是嘅林敏儀，喺度陽光洗衣3年半。喺度做啲咩工作崗位啊？化妝、恤衫、加衫。做得開唔開心啊？做得開心。做得開心啊！咁啊入嚟做嘢嗰陣時，覺唔覺得辛苦啊？唔會。啲同事咧，啲同事有冇幫你手啊？有。咁啊，最想多謝邊個同事啊？珍姐、芳姐、敏姐，好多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將來咧係咪繼續喺度做？會啊，會繼續㗎。咁我哋係陽光恤衫組嘅同事嚟嘅。咁阿敏儀咧，我哋通常叫做阿妹。咁阿妹咧就之前唔喺我恤衫組嗰邊嘅，喺其他部門調咗過嚟幾個月。咁咧
即係佢嚟到我哋個部門咧，都即係做嘢咧，我覺得佢就好快手啦，好勤力啦，同埋有時吩咐佢做嘅嘢好樂意去做啦，同埋有時即係好識走位啦，識得即係邊度缺咁又去幫邊個位咁樣咯。仲有好肯幫人啦，同埋好肯幫人啦。同埋有冇困難咧？有時教佢做呢方面都冇喎，其實覺得講得好好嘅，係啊，即係就係可能做咧就當時係冇你啲人咁快咁快。即係一做落咧好快嘅，即係一做之後就俾我個感覺就係咁樣，所以最佳咩飛躍進步獎都提名咗佢當選。佢讚佢啱啊，而家好叻啊！你而家發都掂，樣樣都學識，即係佢轉嘅部門多啊嘛，即係變咗學嘢學得好，即係好多嘢都學識咗。我話你比我叻，我淨係識我恤衫數啲嘢，你唔係你好多飯你都識。係啊，我都讚佢叻。我係羅明玉，係陽光製衣嘅。我做到3個月，好開心嘅。雖然我就好滿足，咁做錯係人都有錯，咁到唔緊要，我一於都俾心機，就唔會辜負胡着嘅心機。多謝燈姐，多謝敏姐，多謝豆姐，多謝梅姐，全部都係個個同志都多謝各位。將來仲想都係繼續做嘢啦。我想到退休，就係咁樣咯。阿月做嘢就好肯做嘅，都好聽話嘅。咁佢哋始終咧就同我哋嘅要求係咩啦？因為佢哋啱啱新嚟，乜都唔識啊嘛，咁要慢慢教咯。係就係要俾多啲耐性落去咯。即係成日每日翻嚟都要講俾你聽，做啲乜咁啊，就做得好好嘅。如果咧佢哋始終係記性，可能就冇我哋咁咩啦嚇，即係今日做完或者聽日一時又忘記咗，好緊張，一緊張佢哋就亂啲咯，係要慢慢俾佢哋做。你做啲咩工作崗位啊？佢就幫我手嗰時掛下衫啊、出下機啊咁咯，咁啊幫手摺下被啊嗰啲咁咯，好肯做嘅佢個人就係啦，係好肯做。你叫佢就好樂意幫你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要即係成日教佢，俾多啲耐性佢咯。可能佢都係會講多幾次啊。係啦，依樣咁講咯，即係我哋就平時一交代啲人做完就得咁樣，佢哋就要講多2次咯。比如今日翻嚟，哎呀呢樣要咁樣，但係佢過咗一下，佢可能又唔係記得好清楚咁，就要成日提住佢哋。你咁樣提佢，會做得到嘅。我哋請我哋啲學員嚟做咧，咁有冇困難咧？可能做接納佢哋。其實開頭嚟做咧，接納病人都係個適應期，因為我哋都係初第一次接同啲坊間講嘅殘障人士嘅學員接觸啦，我哋都係學緊嘅。咁初頭真係要俾好多時間啊、心機咁樣教佢哋咯。咁其實你俾幾多心機，其實佢哋係知嘅。咁你點對佢，佢哋都會知嘅。所以其實到而家嚟講，其實相處其實都好融洽嘅，因為大家都會將自己啲唔開心嘅嘢講翻出嚟啊，冇話因為你係明愛仔學員，所以就對你特別照顧啊，或者特別唔同你講嘢啊，其實呢個冇嘅嚇。咁其實都係溝通得到咯，係啦，啲同事都同佢哋都有講有笑，係啊，一齊食飯咯。咁我補充少少啦，咁其實明愛啲同學仔咧，其實佢哋每個人嘅諗嘅嘢都好得意噶嘛。咁我又發覺佢哋可以學識到咧點樣咧？佢哋識得關心人嘅其實。好似明月咁樣，我哋同事就好多時都關心佢啊。有一日第2個部門嘅同事，因為佢俾人關心，佢知道啊嘛，呢樣嘢感受到嘛。咁隔離有個部門有個同事咧，佢隻眼咧就爆咗微絲血管啦，就成隻眼紅晒。咁佢見到喎，其實好少溝通㗎，佢就即係好少溝通㗎，平時哋。哎呀，做咩隻眼紅晒嘅咁樣？
你係冇痛啊，使唔使睇醫生啊？即係佢都會識得去關心人啊，佢哋都會識得關心人，即係佢識得去表露翻自己嘅性格出嚟。咁所以就係話，真係可以共融咯，即係透過喺工作上我哋可以共融咯，同我哋啲同事。佢啱啱嚟到嗰時咧，有咩工作你哋教佢啊？要大家要互相適應。咁我都話啦，其實佢哋去嚟到會驚，佢哋要適應期。同樣，我哋公司嘅同事亦都要適應期。咁其實大家要俾時間咯，真係要俾時間。咁其實開頭大家都有困難嘅，都有少少阻滯嘅，因為因為始終我哋嘅工作咧都係比較緊貼嘅。咁有陣時咧就可能真係會比較未必配合到有陣時嘅時間。咁變咗有陣時嘅同事就會比較急啊，咁啊可能會演繹出嚟嘅嘢就會有反效果。咁佢哋要大家要磨練，磨合到知道啊，其實你唔可以一步就想佢哋可以完成到你想俾佢嘅嘢，你原來係要分開幾段嘅，咁佢哋先至可以完成到你要俾佢嘅工作。咁開頭我哋係未識嘅，係未人識嘅，咁真係要對翻嗰個同學仔嘅能力安排佢嘅工作，先至可以做到要想做嘅嘢。咁初頭係辛苦嘅，係比較有問題出現嘅，早段嗰陣時，咁一路試下，咁大家做過就個協調就好好啦。而家即係熟習咗佢長處之後，係啦，即係可以知道佢放喺邊一方面。係啦，因為我哋要知道佢嘅長處喺邊，佢嘅即係佢唔係咁嘅長處嘅地方，我唔可以勉強俾佢做一樣嘢噶嘛。咁如果我放錯咗位，佢又辛苦時，我哋又辛苦。係咪啊？咁咪變咗咪有問題出現咯。但係當我哋知道咗呢個同學仔嘅長處，我哋識得放位咧，咁就可以解決咗好多問題。公司嘅好多同事都要接納佢哋嘅工作嘅平衡。要㗎。咁所以我就話唔係話大部分咯，我唔可以話一概講晒，但係大部分嘅同事都接納嘅，而家係接納嘅。咁其實有陣時有啲同事都見到佢哋咁樣咧，都會提佢。或者會關心佢，會接受嘅。